頭先，我哋咧搞咗好耐，搞咗好耐。今日咧係我咧，其實都係應該開咗 Facebook 咁耐以嚟咧，都好少 direct 直接做 live 㗎啦。咁今日咧係我第一次做 live 啦。咁啊頭先咧你都見到成張紙巾都濕晒，因為都好緊張。恭喜你，恭喜你做 live。多謝你鼓勵下。咁識我啦，我叫 Elman。咁今日咧其實我就好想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好好嘅一個嘅近期我好開心解決到我一個好好嘅問題，就係瞓覺問題。咁咧因為咧其實我一直咧呢幾年咧都會有一個好大問題咧，就係我瞓覺瞓唔到。應該咁講，我係瞓到覺，但係每次咧臨瞓之前咧即係一上到床咧就點到成半個鐘，有陣時試過3-4個鐘都瞓唔到覺。咁咧跟住咧瞓好啦，瞓着咗之後咧。跟住就成日發夢啦，又或者成日醒咁樣咯。咁變咗咧，久而久之咧，就發覺原來咧瞓得唔好之後咧，咁我嘅老公啦同埋我仔就會受罪啦。因為點解咧？瞓得唔好咧，原來咧瞓得唔好係心情會差㗎喎。咁好掹陣㗎，好掹陣啦。成日少少嘢就發脾氣啦，掹佢哋啦，同埋自己做嘢又真係成日飆晒汗、爆晒汗咁樣嘅。咁跟住咧就早排啦，就公司好好啦，就揾咗我去體驗一個新嘅產品啦。咁我試咗差唔多都有超過半個月嘅時間，咁就發覺咧真係完全改善晒呢個問題。我哋突然間覺得自己好賢淑啦，係啦，好即係點講咧，又唔會話好敏陣咁樣啦。咁就係即係近期我真係試咗公司俾咗啲系列嘅產品俾我去試啦咁樣。咁我自己就用得好好啦，因為咧我成日聽到一樣嘢咧，原來瞓得到唔代表瞓得好。咁瞓得好，亦都要令到自己心情好先係重要噶嘛。冇錯。咁所以咧，其實咧未講呢一樣之前咧，因為今次咧係我第一次做呢個 live 啦，咁希望大家咧都俾啲鼓勵我啦，俾啲支持我，係啦，同我即係按啲 like 啊，俾啲鼓勵我咁樣啦。咁其實咧今日咧我自己都好開心啦，因為咧我本身咧就係即係我好中意護膚啦，亦都有好多護膚嘅證書咁樣啦。咁喺營養方面咧，咁其實我自己都用咗呢間公司嘅產品咧，呢個營養咧就差唔多超過20幾年嘅時間。咁就我就真係改善咗我自己嘅哮喘問題啊，身體嘅狀況啦，同埋即係好多身體問題改善咗啦。咁我自己本身咧，其實就好喜歡用呢度嘅營養食品嘅。咁但係咧，我就唔係好懂得點樣去演繹俾大家呢個產品咧有啲咩嘅特點啦，或者係有啲咩嘅優勢咁樣嘅。咁今日就好開心啦，我就請咗我嘅好朋友啦 Susan 嚟同我做一個分享啦。咁其實我識咗你咧，差唔多都有接近20年嘅時間。我記得初識你嘅時候咧，你個仔仲係好細個嘅，阿女都好細個。阿女好細個嘅，我記得我哋一齊玩嘅時候，我哋拍手掌嘅時候咧，你個女係嚇到喊咗嘅，好記得。但係而家見你個女已經係好大個，停停落落咁樣啦。出嚟做嘢。咁識咗好耐啦。咁啊 Susan 本身咧就係一個以前咧前職咧係一個社工嚟嘅。咁佢本身就擁有咗英國食療及營養文憑啦。咁其實咧喺過往咁多年時間裏邊咧，其實Susan 我認識佢咧，佢俾我嘅感覺咧就係好 calm 啦，講嘢咧就字正腔圓啦。咁所以有陣時咧同佢溝通傾偈嘅時候咧，就覺得自己好似好緊急啊，好焦慮咁樣嘅。但係佢成日都話慢啲，Elman慢啲，慢慢嚟，一步一步嚟咁樣啦。咁其實係好好咯。咁其實好似一粒一突咁樣。咁即係我認識 Susan 啦。咁其實呢幾年咧，佢即係為咗照顧家庭咧，亦都轉換咗跑道啦，由社工變咗做一個營養顧問啦，亦都幫咗好多朋友咧喺健康方面啦。咁尤其是近期咧，我接觸咗你多咗啦，聽好多你嘅健康一啲養生嘅 Zoom 啦，咁亦都成日分享好多一啲養生嘅心得俾我哋嘅喎。咁而最近咧，我好點解今日要特別邀請你同我講咧，就係我第一次聽咧，原來瞓覺咧係有儀式感嘅喎。係啊，瞓覺咁原來有好多嘅嘢要做嘅喎。咁而再加埋你做嘅嘢，再加埋我哋今次呢個 My30呢個產品嘅話咧，原來個效果係相得益彰嘅喎。咁咧，不如咧，我都想請阿 Susan 你啦去分享下咧，其實點樣可以瞓個靚覺？
咁不如由你分享俾我哋聽啦。可以唔該晒，啊，樹姐。可以啊。咁啊，大家即係 click 入呢條 live 嘅裏邊啦，咁啊都好想咧，即係分享下一啲我自己嘅心得啦。咁最主要咧，其實點解我會咁着重養生咧？咁第一當然啦，我已經50加啦，係咪？即係人咧越大咧，就開始其實即係感受到咧，即係個健康嘅重要。咁同埋咧，其實我自己早幾年都有經驗過一個大病啦，嚇。咁喺大病嘅裏邊咧，即係其實更加去體驗到咧，就係話點樣去好好照顧自己啊！即係愛錫自己嗰個重要啦，嚇。咁而喺個過程裏邊咧，因為我都要做好多唔同嘅醫療嘅 treatment 啦，咁所以咧其實自己都好着重休息呢一樣嘢。咁啊，事實上瞓覺咧，即係好多人就覺得就咁跳落去就瞓啦，嚇咁樣樣。咁但係咧，事實上即係喺我自己接觸同朋友傾偈嘅裏邊咧，其實我哋生活裏邊有好多嘢真係會影響我哋瞓唔瞓得着覺㗎。咁所以咧，其實好坦白啊，即係做阿媽嘅，係咪由朝早送阿仔，去到夜晚煮完餐飯，仲要洗碗，跟住 make sure 啲仔瞓覺講古仔，已經即係又係一個壓力同忙碌啦。翻工一族嘅，大家都明啦。而家開工，即係邊個仲有5點半收工啦？係咪？咁就算你話退咗休嘅嚇，退休有時都有退休嗰種嘅煩惱喎。如果即係你太得閒，或者有時都會我聽啲老人家講，又休啲孫啊嚇，又休啲仔女啊咁樣樣。所以其實咧歸根究底咧，我哋嗰個嘅壓力同情緒啊，真係同埋個環境嚇。我記得我上年咧去探我阿妹啦，喺英國。咁佢住嗰個地方咧好靜，基本上咧1到10點我就想瞓覺嚇。咁真係嘅，所以咧呢個儀式咧，其中一樣嘢係即係同個環境好有關係。我成日覺得咧，即係我成日講啦，其實我哋個人咧都係一個好似機器咁嘅啫嘛，即係一個系統，而我哋一個小系統，個環境係一個大系統。咁我呢個小系統同大系統點樣配合，而令到呢個系統咧，即係好 match 我去瞓覺咧嚇。咁簡單啲講，我自己覺得幾樣嘢啦。第一樣嘢咧，我自己瞓覺咧，我就通常咧，我瞓覺之前1個鐘咧，我會有一啲嘅叫儀式，或者我有一啲嘢會做咧，我令到自己咧 calm 啊。其實瞓覺咧就係情緒平靜嚇，掉走晒嗰啲咧今日嗰啲忙碌啊、煩惱啊、壓力啊，甚至啲焦慮嚇。咁我就通常會做幾樣嘢嘅。第一樣嘢咧，我就會基本上我全屋啲燈我都會校到暗晒嘅。廁所燈沖涼咧，我有3盞，我都係開1盞嘅啫。瞓覺間房就唔使講啦，因為咧，大家有冇好經驗咧？你去旅行揀啲好靚嘅酒店，啲酒店啲燈會唔會光殘殘㗎？唔會㗎嘛。你入到間房，你係覺得好浪漫，好想瞓㗎嘛。其實光線係一個影響我哋嘅大腦啊。有個信息咧就係夜晚啊，要瞓覺啦。咁點解會瞓啊？因為個腦咧有一種內分泌叫做褪黑激素嚇。咁所以第一，光線我哋已經調節啦。第二咧，我係做一個動作咧，我一定係咁嘅，就係瞓覺之前我先去沖涼嘅嚇。因為咧，大家都有冇經驗過沖涼其實好鬼正㗎。係啊。或者咧，點解咁多香港人中意去咩日本浸下溫泉啊？跟住去日本咧，即係嗰啲房務溫泉都好咧，送晒好多嚿浴鹽俾你咁樣。其實就係當你一去有水去熱水幫你成個人去沖個涼咧，你係成個身體嘅血液循環流好，即係行得好咗啊嘛。其實係一個放鬆減壓。你聽到係咪都而家想沖涼咧？想快啲做完個 live。咁就係咁樣樣咯。所以咧，我先知有啲朋友有時傾偈咧，佢哋咧就會係，我趕住即係有個會啊，或者有個 prop 有啲嘢趕住聽日要交啊，我嗱嗱聲沖個涼先收工翻去，跟住嗱嗱聲食個飯，跟住做到唔知幾點，跟住就諗住跳上床瞓。咁佢就同我講，真係慘啊，完全瞓唔到。我就話你下次調翻轉，你應該係做晒嘢，臨瞓之前你就去沖個涼。嗱，個思維係嘅，即係快啲去瞓覺啊嘛，因為聽朝可能要開會嗰樣嘢。但係其實你咁樣係瞓唔到覺嚇。咁所以咧，沖個靚涼啦。其次咧就係去減少咧，令到你嗰個眼球太過興奮同刺激。呢個真係冇諗過。嗱，呢個係乜嘢咧？其實而家都市人咧，講真，有邊個瞓覺之前唔中意碌下手機啊、check 下 WhatsApp 啊、睇下 YouTube 啊？你去邊個即係小紅又好，邊鬼度都好睇下啲片。
但係咧，即係真係其實有好多科學家啦嚇，即係睡眠嘅專家都同我哋講，你瞓覺之前你睇呢啲咁高即係頻率嘅光線，其實佢係令到我哋嘅眼球同埋成個腦都好活躍。咁你知有時啦，你睇埋啲嘢咧，可能會牽動你嘅情緒噶嘛，係咪啊？咁變咗咧，呢個亦都係令到你成個大腦好活躍。咁你話我真係要睇下嘢先瞓得噶喎，咁揀一啲輕鬆啲嘅文章咯，即係睇下書啊，或者你話有啲人話我一睇書就瞓㗎啦，你咪就係要咁咯，一睇書就瞓，你就要瞓覺啫嘛，所以咪睇書咯。即係唔好睇八卦嘢啦。梗係冇啦，仲要你睇完，因為有啲嘢你睇完好興奮嘅，有啲嘢你睇完咧你就覺得，唉，點解呢個世界咁嘅咧咁呢啲其實係牽動我哋嘅情緒嘛。如果你都係想瞓到覺嘅話，其實咧，我覺得呢幾樣嘢係好好嘅咯嚇。咁即係有啲小儀式啦，同埋咧，我就好中意聞啲香味嘅。我唔知你中唔中意？即係例如我去歐洲咧，因為嗰邊佢哋做精油咧，其實係嗰個質素好靚噶嘛。我就好中意過去買啲精油，或者香港我都會嘅。咁啊，揀一啲味咧，你聞咗咧，哇！而家雪房都擺咗啦。係咯，即係成間，即係總之你聞完，你覺得係哇，好放鬆啊咁樣樣。所以即係光線啦，幫自己去有一種放鬆同埋進入瞓覺。其實呢個係令到你個腦咧都知道就係話，喂，係時間瞓啦。另外就係用一啲嘅香味去等成個人咧，特別香港人啦放鬆。咁我自己就真係日日我都有呢啲嘅小步驟咯，係啦咁樣樣。你有冇㗎？我冇。要做，我哋要頭先你講嗰啲慢慢。我最好笑我最近我老公都有呢個習慣，就係臨夜晚突然間將成間屋啲燈顛暗晒，跟住我就會鬧佢啦。你無端端你顛暗晒啲燈啦，我明明睇緊嘢，你突然間顛暗咗啲燈。跟住我亦都係瞓覺一定會碌 iPad 嘅，即係會睇 IG 啊、睇 Facebook 啊，睇下啲八卦嘢咁樣。係。咁但係真係當你成日瞓唔到嘅時候咧，真係試過真係點到差唔多2-3點瞓唔到，尤其是咧，當你好想瞓，得你隔離嗰個咧又喺度腳一聲嘅時候咧，你係更加猛震。係啊，因為佢好嘈住你㗎嘛。係啊，更加猛震咯。咁所以咧，其實我自己就近期真係好開心，就接觸咗呢一個Peaceful Light 啦。咁我亦都知道 Suzanne 你近期都有開始去用，不如可唔可以同我分享下佢有啲點解佢有咁神奇嘅功效咧？可以啊，可以啊。咁咧其實開始分享之前咧，咁我都想其實咧我就揀咗一條 link 咧，叫阿 Elman 咧 post 咗喺個 caption 度㗎嚇。咁其實瞓覺瞓得好唔好咧，就唔好人哋評或者係自己評。咁咧，你可以咧，其實原來咧，當我揾一啲嘅資料去再睇瞓覺啦，呢排去即係研究一下瞓覺啦，就發覺咧，其實原來坊間咧，就算係我 send 俾大家條 link 咧，係賽馬會嘅，其實直情係有呢個 funding咧，係同我哋一齊睇瞓覺嘅。因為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咧，原來香港最近有個研究咧，發現香港人咧有49% 被訪嘅人咧，佢哋都話自己咧係一個禮拜咧係每一晚都瞓唔多過6個鐘頭。其實瞓覺嘅時數係好重要嚇，咁但係當然啦 ，Elman 都話瞓得到唔代表瞓得好啊嘛嚇。咁46% 受訪者都話咧，其實佢哋係起碼每一個禮拜有4晚都有啲瞓覺嘅騷擾㗎。咁啊嗱，你睇下你有冇啦？包括咩咧？就係話扎醒，或者 Elman 頭先講嘅就係嗰件咯，嘈醒。總之俾嘢嘈醒啦嚇。有時我老公都話：你聽唔聽到朝頭早啲雀仔好大聲啊？我話嚇，我聽唔到喎咁樣，因為即係我哋住即係人啦，係咪啊？出邊都有雀仔啦咁樣。咁第一就係好容易扎醒，另外咧就係扎醒瞓唔翻嘅嚇，又或者咧就係好難瞓得着，即係喺張牀點嚟點去，點嚟點去，或者咧成日發噩夢嘅，或者咧覺得個腦點解好似好活躍嘅咧咁樣。咁我簡單啲去分享咧嗱，其實咧。壓力，我哋嘅焦慮，甚至即係我呢啲咧，我嘅焦慮喺邊度嚟咧？咁我係一個其實係有要求嘅人嚟嘅，對自己係一個有要求，有要求嘅人又有壓力，咁啊做每一件事都有要求嚇。咁所以咧，其實嗰個小問卷咧，大家 click 入去啊，可以俾你去睇翻咧，究竟你其實而家瞓覺有冇係瞓得好？抑或係其實真係有啲瞓覺嘅狀況，你可以去留意。咁我都好多謝 Feminist 嘅科學家啦嚇。咁其實
Farmers 嘅營養咧，我自己亦都係用咗超過20年嚇。咁過往咧，我其實係唔認識營養嘅，後尾做咗阿媽，啲仔女容易病嚇，咁咧做阿媽咧就好有使命感，梗係想啲仔女好。咁所以咧我就去讀營養，亦都去咧諗去學好多煲咩湯水啊嚇，按邊度去幫到啊，聰明啲啊，生得高啲啊，個人瞓得冧啲啊。咁就慢慢累積咗好多呢啲叫做養生嘅小貼士啦，營養嘅小智慧啦。咁亦都咧去令到我咧就係點樣去揀 Farmers 嘅營養。因為咧其實喺我嘅認識裏邊咧，好多出邊嘅營養食品公司咧，佢哋嘅營養咧係冇做雙盲實驗㗎。係啦。咁咩叫雙盲實驗咧 ？Elman 你有冇知道或者聽過啊？用嗰個人係唔知自己係仲用緊啲咩嘢㗎？係啊，未必係嗰個產品，可能係第啲替代品嚟㗎。冇錯。咁簡單啲講咧，喺一個雙盲實驗嘅裏邊咧，就係話一班人，但係咧佢哋有唔同嘅，譬如你30個、10個、10個、10個或者100個咁啦。有啲咧佢哋係用緊一啲叫做安慰劑啦，有啲係真係用緊嗰個草本啦。有啲直情可能用緊第二啲嘢嘅，嚇！但係所有人都唔知，即係點解咧？撇除冇晒啲心理因素，咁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呢種嘅實驗咧，其實一般咧藥廠係一定做嘅。一個新藥出廠之前，佢一定做雙盲實驗，因為佢要咧攞到一啲比較可靠同埋咧一啲有效嘅一啲嘅數據，然之後先至可以將嗰樣嘢出廠噶嘛。咁而 Farmers 咧係一間咧佢建立咗咧超過30年啦，呢間公司佢一直做草本，佢都係落好多錢做一個叫雙盲。咁咧就係所以每一個營養品佢出嚟咧，唔係齋噏嘅，即係唔係話即係呢個一定好㗎啦嚇，即係《黃帝內經》講咗咁多年就好，佢都要走去做驗證嘅。咁而呢一個 Peaceful Mind 咧，Elman 去試過一陣，我哋要邀請佢分享啦。咁我咧就試過幾日嘅嚇，咁我就好大感受咧，因為我個人咧其實你見我，你話我好 calm 啦，但係其實咧我係成日裏邊都係好似燒緊火嘅火車嘭嘭啊，因為咧即係一有少少嘢咧，譬如追巴士又好緊張啦，跟住咧有啲嘢要做，又做唔切啦，即係好多嘢好緊張嘅。但係咧，我用咗呢個 Peaceful Night 之後咧，我就發覺基本上咧，女人嗰種成日有一種咧係好平靜啊，即係有簡單係咪啊？簡單啲講就係天跌落嚟都覺得 OK 嘅咁樣。咁點解佢會幫到咧？咁原來咧，科學家佢哋係做咗好多雙盲嘅實驗啦，亦都係落咗好多心機，揾咗好多一啲嘅資料，就揾到咧而家裏邊有3種好好嘅成分，全部都係啲草本嘅。一種咧就叫做番紅花嘅柱頭萃取物。咁番紅花咧，你隨便打下，其實佢有好多保健嘅好處嘅喎嚇。咁對於 keep fit 咧都好有幫助。咁但係咧，佢攞咗嗰個番紅花柱頭萃取物咧，特別原來係幫到我哋咧，其實都係個人係平靜啲啦，同埋咧其實個人一緊張咧，大家知唔知道好影響我哋有一個內分泌㗎？其實係影響好多內分泌。係啦，頭先咁勁爆。其實你係身體好多反應㗎，而其中一個咧，其實叫腎上腺皮質醇咧，我諗好多人都知㗎啦。腎上腺皮質醇咧，當你太高嘅時候咧，其實佢就會影響瞓覺。點解咧？因為身體好聰明嘅，佢係一個系統，佢會調節。當你咧一腎上腺皮質醇高，其實係幫你咩啊？幫你咧去應對危機啊嘛。應對危機一係就打仗，一係咧就點啊走佬啊嘛。其實以前啲原始人係要咁樣打獵先有肉食噶嘛。咁但係我哋而家唔係原始人世界啦嘛。咁但係呢一個模式咧，佢會令到我哋嘅內分泌腎上腺皮質醇提升，同時間咧影響我哋嘅褪黑激素嗰個嘅分泌。咁你褪黑激素嗰個分泌唔到位嘅時候，你咪成日都覺得好似日頭咁咯。所以嗱，呢啲就好似小科學啦，係嘛？但係你諗下啦，你個人好緊張。如果你聽日有個 present，有冇試過啲仔女同你講，佢聽日要上台代表全班講嘢，或者去參加一個咩朗誦比賽？你有冇聽過佢同你講？哎呀，瞓唔着啊，媽咁啊！呢個咪就係腎上腺皮質醇對瞓覺嘅影響咯。咁而佢裏邊咧，第一就有個叫番紅花柱頭萃取物，其實係一個好貴，要用手嚟摘嘅一個營養素嚟嘅嚇。第二個咧就係茶氨酸嚇。我唔知大家中唔中意茶藝或者茶道嚇。日本嘅朋友，我最近有個朋友咧就叫我幫佢買啊，因為佢飛翻咗法國啦。你幫我買個開抹茶嗰個爪
嚇嚟緊遲啲帶俾我啊咁樣樣。嗱，有啲好多朋友我知中意日本嘅抹茶啦，我咧就中意花茶嘅。嚇，其實有冇覺得茶咧令到你有一種好釋懷、好 calm 啊？咁點解咧？因為咧茶嘅裏邊，無論係邊一種茶，咁科學家揾到咧，佢有一個成分叫茶氨酸。茶氨酸咧，佢哋係用咧睇我哋個腦電波啊，睇個腦電波，原來咧擺咗呢個成分咧，係令到我哋成個腦電波喺個做完一啲好緊張嘅嘢之後咧，係能夠喺1個鐘頭之內咧，都能夠去返一個好放鬆、好開懷嘅狀態。咁所以點解我哋兩個都覺得好平靜咁樣樣？咁第三個咧就係叫做乳蛋白肽啊。咁乳蛋白肽係啲咩嚟嘅咧？你聽到乳係咪啊？就係一啲奶嘅裏邊咧，一啲嘅蛋白肽嘅成分。咁咧，你有冇見過 BB 瞓覺？咁咧，我就有個侄仔啦嚇，由 BB 我就睇到佢而家2歲幾啦，我好中意睇佢嘅，好鬼得意嘅 BB。啲 BB 瞓覺咧，你係咪成日覺得佢好 sweet 嘅嚇？點解 BB 能夠瞓得咁冧咧？嗱，當然第一佢哋嘅身體狀況係咪？佢哋有冇乜怕啊、驚啊、壓力啊？另外就係原來佢哋飲嘅奶嘅裏邊咧，有呢個嘅乳蛋白肽。咁啲科學家就揾到，咦，原來呢個能夠令到一個人咧瞓得好冧、好平和嚇。咁亦都特別咧攞咗一班嘅女士咧，佢哋有一啲叫壓力後群症，包括啲咩啊？就係話你一有壓力就成個人好焦慮啦，瞓唔到啦，血壓會高啦嚇，甚至啲經期會亂啦嚇。揾佢哋嚟咧去試用過呢一個即係雙盲實驗，用咗呢個成分嘅時候咧，發覺咧喺佢哋嗰個嘅最有效幫到佢哋，除咗瞓覺咧，就係消化嘅表現，即係腸胃好多人有壓力咪胃痛嘅，消化嘅表現會改善，心血管嘅表現會改善，同埋咧佢哋成個人嗰個嘅情緒嘅狀況會改善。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其實一陣要聽下 Elman 佢用咗20幾日嘅分享，我自己用咗幾日咧就發覺咧佢係非常之令到我心情平和。咁同埋咧就係裏邊佢係全部草本，一啲安全嘅草本。咁所以咧呢一個特別，我覺得針對我哋好多時都市人啦，邊個冇壓力？而當一啲壓力你控制唔到，你冇得同個腦講，各，腎上腺皮質醇降低，各，褪黑激素出嚟，呢啲卡通片先會做嘅啫嘛，即係我哋影響唔到嘅內分泌呢一樣嘢。咁所以其實透過我哋一啲嘅草本如果你都中意飲下茶，其實就係一啲已經驗證咗有實證嘅草本。而係有好多唔係一份，係好多臨床嘅驗證，佢係能夠幫到我哋降低我哋嗰個焦慮壓力，而令到成個身體咧能夠係快咗去到入睡。咁臨床咧就發現喺幫助我哋入睡嘅時間會短咗啦，瞓會冧咗啦，瞓嘅時間會長咗啦。最重要就係瞓醒你唔會覺得攰，即係我用咗幾日咧，我就覺得每一日瞓醒咧係精神喎，即係嗰種精神係起身啊，即係唔會話瞓得15分鐘啦咁，即係佢就唔會有呢一個情況咯。咁所以呢個咧就非常之好啦。咁不如 Elman 你又分享下你用咗呢一個你自己嘅感受好唔好啊？咁其實我自己就之前咧我都用過，即係呢個系列嘅產品，不過佢就美國同埋韓國配方啦，咁係沖劑嚟嘅。咁咧其實都好好效果嘅，但係沖劑有陣時夜晚咧你要沖一杯嘢飲咧，跟住又係一個問題咧，就係半夜要去洗手間。咁好啦，咁自從咧即係上個月公司送咗呢一套系列俾我去試啦，第一批香港即係體驗者啦咁樣。咁我好中意一樣嘢咧，咁其實咧佢咧就其實係一粒丸仔狀嘅啫，係細細粒咁樣嘅，同埋一日食一粒咯，好簡單。仲要係一日食一粒啦，係好簡單。臨瞓之前1個鐘吞一粒就好簡單啦。咁咧食咗之後咧，咁其實食咗之後大概半個鐘度咧，咁其實你自己就準備入去睡房瞓覺啦。咁即係以前我係攆好耐，我試過即係最高紀錄係攆2-3個鐘，攆極咧都瞓唔到，仲要出翻即係。點來點去，費事嘈醒隔離嗰個咧，就直情要自己出去梳化度睇下電視，跟住再入翻嚟，再從頭嚟過咁樣啦。咁但係真係我用咗之後咧，我就好體會到一樣嘢咧，就係我一瞓上床，即係搽埋 cream 啦，我會用埋呢一個搽手手腳腳，因為佢有一個 relax 嘅作用啦。咁搽完手手腳腳之後咧，跟住就冚被瞓覺。咁我諗大概幾分鐘到咧，就已經係好眼瞓咯！我以前咧係會睇住個 iPad 可以睇個幾鐘，但係而家咧係發覺睇佢一陣間
個 iPad 都砰一聲冚落口度啦，即係要放低啦，唔好再唔可以睇，咁就瞓覺啦。咁但係最令我 impress 嘅地方咧，就係我瞓覺嘅過程裏邊咧，係真係一覺瞓到大天光啦，同埋我真係好似冇發過夢咁樣咯。咁同埋咧就因為我而家通常都係12點左右緊上床瞓覺，咁啊7點零鐘到咧就好自自然然就醒咗，係好精神。即係唔係賴住咁樣，好精神咁起身啦。咁呢一個咧係我自己第一個感受啦。咁第二個感受咧就係個情緒啦。咁以往咧，即係其實我個人如果認識我耐嗰啲都知道係一個好焦急嘅人啦，同埋即係好快嘅樣嘢都。咁尤其是當我遇到一啲突發嘢咧，我個人嗰個情緒咧係會好爆發嘅。但係嗰啲我就唔係爆發人哋，我係爆發我自己嘅，即係覺得好敏感啊，好醒咁樣咯。咁我早排咧突然間即係都有啲嘢發生咗啦，咁就發覺咦點解自己個心情係好平靜地去諗下攞張紙出嚟，即係寫低有啲咩要處理，咁就好快脆就 handle 到咯。咁呢一個係我好大一個嘅感受，呢個產品嘅威力咯。即係呢一個當我諗突然間經歷咗一樣嘢之後，先諗翻起突然間咧。我有個我弟婦之前曾經同我講一樣嘢咧，佢早排即係我未用呢個產品之前，突然間有同我講，Elman啊，你冇發覺你以前咧唔係咁嘅，你而家咧你樣樣嘢好少嘅嘢你都好掹整，但係我話唔係我冇掹整啊，佢唔係咧，你俾我感覺好掹整啊，你係唔知嘅。咁跟住我就經歷翻早幾日嗰個突然間好 calm 去面對件事，再諗翻我弟婦講呢句説話嘅時候，發覺咦〜真係好明顯改善咗喎，咁即係真係嗰個心情咧係平和好多嘅，咁就算頭先咧我哋即係準備做呢個 live 咧好緊張，即係我都會有啲緊張嘅嘢，因為都真係第一次面對個鏡頭去講嘢啊嘛，咁但係以前我就真係滴晒汗嘅。係滴出嚟嘅，但係頭先我都係微汗啫，係微汗啊！我見證住佢微汗啫。咁所以呢個就係我睇到呢個效果咯。咁我都俾咗我仔去食嘅，因為我仔咧其實就大學最尾嗰年啦。咁其實佢成日話佢就唔緊張嘅。我冇嘢啊，冇緊張啊，但係咧佢成日都瞓唔到覺。咁咧有陣時瞓醒覺，佢個都同我講點解媽媽我係瞓晒覺啊，但係瞓咗好耐覺。我琴日冇打機我瞓覺，但係點解我瞓醒我都好似仲係唔想起身咁樣咯，咁跟住我就叫佢，不如你都試下食啦咁樣。咁即係睇到佢呢幾日咧，因為我俾咗幾日佢食嘅，咁佢都見佢起身都好精神咁樣咯。你瞓好冇啊？OK 啦咁樣，即係細路仔咁講 OK 啦咁樣。咁就係呢個少少嘅分享咯。好好啊，其實咧，我相信呢一個會係幫到好多人嘅，因為即係我自己好多時同朋友傾偈咧，好多都話瞓得唔好啊。其實瞓得唔好係好煩，即係。都幾困擾嘅嚇，即係令到自己。總之你就一定係會心情煩躁啦。咁另外我都想 share 咧，我自己除咗呢一個 capsule 之外咧，Elman 都有講呢一個沖涼茶身。咁啊好得意嘅，點解即係要配沖涼茶身咧？我用完之後我就真係好大感受咯。特別咧，我真係好中意呢支茶身，超級中意。係啦，佢又唔係好濃嘅，係好帶你入睡嘅，係啊。咁有機會如果香港嘅就約下我哋聞下啦嚇。咁可以俾你試用嘅，真係超級。咁其實咧我記得我之前咧我已經用咗2支㗎啦，其實。咁我記得我之前用嘅時候咧，我就發覺點解即係我同大家分享過啦，我對香味咧我係好敏感嘅，我亦都好中意揾啲自己舒服放鬆嘅香味。咁我就發覺點解用咗佢咧，成日入到房咧，覺得好想吸多幾啖啊！即係當我瞓緊覺咧，因為有一種覺得好舒服嘅感覺，而嗰種舒服咧，令到我覺得哎呀，我想瞓覺啦咁樣。咁佢就係有呢一個咧叫做平靜森林嘅香氣啦。嗱，呢個係佢嘅形容，其實係一啲咧比較係中性嘅叫 wood 嘅味道。咁所以咧，男女士用其實都唔會覺得係即係唔啱，同埋咧佢唔係濃烈嘅味道，係好清淡，好舒服嘅。係啊，即係好似帶咗你係啊，去咗一個好舒服嘅環境咯即係變咗你就覺得係好放鬆啊咁，同埋佢都係用完係好保濕嘅。咁頭先我咪講嘅一啲即係入睡嘅小程式咧，其實係要用少少香味。咁呢個我覺得即係原來公司咧係好有智慧嘅。加埋呢一個沖涼，咁最初我見佢橙色啦，佢個名叫 Energizing，我就諗 Energizing 點樣瞓覺啊咁樣。但係我用完之後，我就發覺咧，我自己嘅體會，第一佢係一個好淡淡嘅蘋果味啦。我啲仔女係爭住嚟用嘅話，
我仔同我講話，阿媽呢一隻係我用過你公司咁多隻嘅沖涼，呢隻最好，所以佢好快幫我用完。識貨啊！我個仔係由細到大都係好中意香味嘅人。咁所以咧，我諗佢驗證過嘅話咧，即係都唔差噶啦。咁但係我自己我想分享我嘅感受啦，即係點解我覺得 energizing 幫唔幫到瞓覺咧？因為我好多時一聽到呢個字咧，我就諗起以前細個睇嗰啲沖涼嘅廣告咧，就係影啲人一早起身咪要 energize 咁樣好醒嘅。但係我就發覺咧，我係夜晚沖涼嘅，而我用咗佢咧，我反而有一種感覺咧。大家有冇試過孭書包啊？好重，然之後放低佢咧，就覺得鬆晒咁。我覺得用佢沖涼就有呢種感覺，因為即係我哋大家都係職業女性，既係要工作，又係要打理屋企。沖涼對我嚟講係 me time 嚟嘅，但係我用咗佢沖涼就覺得，即係有種呢個感覺。跟住沖完涼搽埋佢，我就覺得唔好再有人同我講嘢啦，我要入房瞓覺啦。所以咧，我真係其實係好中意佢呢個香味嘅系列咯。咁我唔知你用咗你就感覺如何？咁我自己呢一個我記得兩個成分有鈣同鎂嘅，係因為好簡單記得啦。咁佢真係搽完啲皮膚係好滑嘅，係啦。尤其早排突然間天氣好乾燥咧，啲手腳都爆咧，呢個係非常之好啦。咁同埋佢個味道真係好舒服嘅。咁我就話嚟搽手啊、搽腳啊，跟住就搽下啲頸呢啲位置咁樣咯。咁即係呢個俾我感覺就係舒服。咁沖涼呢一個咧就有一個好清新蘋果香味，同埋咧我而家咧去旅行咧，我就帶佢去嘅，因為咧佢就真係有呢一個咁嘅質咧係非常之好啦。我啱啱去完旅行咧，我都帶佢去啦。咁同埋佢本身咧呢一個咧係嗰個味道咧，佢又唔係濃烈嘅嚇，咁係好淡一個嘅蘋果木味啦。咁我亦都聽過咧有即係之前有訓練講過咧，佢話即係沖。用呢個沖涼咧，係會提升翻個人嘅專注力添嘅。咁所以咧，其實對細路仔沖涼係非常之好添嘅。係啊，係啦，咁自己就更加啦，好滑啦咁樣咯。咁因為而家咧亦都未正式上市啦，咁我手頭上都係得少少啦，咁我亦都唔敢大量使用啦。咁啊，希望咧喺嚟緊咧下個星期咧公司有個預購咧，咁我就可以沖。因為我習慣係沖1-2次涼嘅人，咁我而家由翻夜晚先沖嘅啫，係啦咁樣咯。咁下個星期預購有多啲嘅時候咧，咁我就可以早晚都用佢啦。咁我都想再分享多少少關於瞓覺啦嚇，因為即係頭先我都同大家有提過啦，其實早幾年咧我試過有一個大病啦嚇，咁病過嘅人咧，我哋呢啲病過嘅人咧，我哋就更加會着重健康嘅，同埋咧更加要學識點樣照顧自己。咁點解我會頭先 Emma 問我咩瞓覺嘅儀式咧？就喺我病嘅時候咧，因為我病嘅時候嗰啲嘅藥同埋嗰啲嘅療程咧，係好影響我好多時係瞓得唔好，同埋瞓得唔到。咁所以咧，我就喺個過程裏邊咧，我就揾好多唔同嘅方法。除咗我自己識嘅營養補充品之外咧，頭先我同大家講嘅好多嗰啲環境啊、浸腳啊、精油啊，所有嘢我都會用嘅。就係唯一就係想幫自己瞓覺。點解咁重要咧？因為其實咧，瞓覺係對我哋唔好講病啊，就算唔病嘅人啊，我哋一啲叫做冇嘢，瞓覺咧係好影響到我哋嗰個嘅成個身體嘅免疫力。如果你有細路仔或者我哋自己進修緊啊，乜嘢都好，你嗰個集中力、專注力、記憶力同埋咧有研究已經即係好多研究係講咗咧，瞓得唔好好多時如果同壓力有關，壓力咧係影響我哋心肝脾肺腎，同埋咧即係科學家亦都揾到咧，就係話原來當我哋咧一日即係瞓唔到7個鐘，長期你都瞓唔到嘅時候咧，會引發我哋提早死亡嘅機率咧接近30%。咁即係所以呢一個，我覺得同即係 Elman 話揾我一齊做個分享，我覺得係好有意義嘅。點解咧？有好多時我同啲朋友傾偈咧，佢哋會習以為常咧，對於一啲身體嘅狀況即係我呢啲病過嘅人咧，我對於個身體好敏感㗎。咁好多時就係瞓唔到，唔緊要啦，慢慢會搞得掂㗎啦。人人都係咁嘅，以為咧係正常嘅。所以咧，我哋擺咗一個小問卷喺度咧，就係你自己去做少少評估，睇下咧究竟你嘅睡眠嘅狀況，你自己個分數嘅位置，即係有個自我認識先，係咪啊？咁如果當你其實都發覺可能你自己都想改善個睡眠嘅狀況，又或者咧你睇完呢個 live，你諗起譬如屋企人或者朋友，係咪啊？其實咧你可以 share 俾佢啦，或者咧即係
如果你朋友想同我哋有啲諮詢嘅，你可以亦都介紹佢俾我哋識啦。因為咧，其實瞓覺點解我哋都成日講啦，BB 瞓覺瞓得好會長得快啊嘛。我哋啲做阿媽係咪啊？成日都會講，你嘅中年人你瞓覺瞓得好，你免疫力都好啲啦。老年人你瞓覺瞓得好咧，亦都係對佢哋好好嘅。咁所以咧，呢個唔係淨係講一個產品，而係咧，即係我好想推廣俾大家知道咧，就係瞓覺嘅重要性嚇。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可以幫到大家嘅嚇。咁亦都係仲有其他瞓咩光線啊等等啦嚇。咁所以即係好似頭先啱啱咁講啦，3月5號即係呢一個嘅系列咧，佢會有得係預購嘅。預購咩意思啊？限量版。同埋咧會係抵啲嘅嚇，咁有啲朋友已經開始同我咧就話啊，我都想要啊咁樣，咁數量有限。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咧，可以即係聯絡我或者 Elman 啦嚇，咁甚至可以同你傾下偈啦，即係大家睇下誒究竟而家最困擾你嘅瞓覺嘅原因係啲乜嘢啊嚇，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好有意思咯。好，多謝晒Suzanne今日你咧同我哋分享啦，因為我會覺得就係有陣時咧即係我有陣時成日分享咧，我成日都講咧，有陣時唔係話係咪即係產品嘅嘢，而係真係原來你令到個朋友瞓得好咧，其實係全家受惠嘅呢樣嘢係啊。咁所以我都好想即係呢一套產品咧係咁耐以嚟，即係第一次好想咧喺公開嘅即係場合咁樣同大家分享，希望我哋改善到啦。咁今日真係好多謝你同我做嘅分享啦。咁如果大家真係想了解多啲嘅，歡迎你哋去揾翻我哋啦。咁我哋就嚟緊下個星期咧就會有一個預購嘅。咁亦都係一個優先嘅預購啦，數量亦都真係唔多嘅。咁但係如果你有需要嘅時候，就盡快聯絡我哋啦。咁另外咧，亦都真係多希望你哋俾啲鼓勵我哋啦，就多啲響我哋呢一個嘅 live 裏邊咧，俾翻啲心我哋啊，同埋咧亦都可以分享翻出去咧，俾你身邊有呢個需要嘅朋友啦。咁今日我哋嘅 live 都去到呢度先啦。OK，拜拜。